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哋今個月嘅對談。首先講下今個月點解會揾呢個題目啦，就係因為尋秦記啊，突然間話有得上，即係講都講咗咁耐都市傳說。即係其實我個人覺得啦，佢唔係好似風林火山咁，係因為收唔到科啊，剪唔到啊，啲演員又唔配合等等等等嘅。即係尋秦記都話拍好咗好耐啊，咁但係點解上唔到呢？咁好似又同話大陸有啲審查，係咪有啲咩關係呢？因為又話唔准穿越啊嘛，唔准改寫歷史啊嘛。咁尋秦記係的確 hit 中晒㗎喎。我覺得穿越都唔俾晒好黐線嘅，即係試問呢個世上有幾多套戲，即係好多奇幻嘅戲，佢點都要有個穿越喺度。即係你點諗到啊？魔法少女小圓都係一個穿越戲嚟嘅。啊，你點諗到未來日記啊？未來日記係應該一定係穿越戲嚟嘅，一定係穿越，但係你未來日記你冇玩啊？係啦，即係類似呢啲咯。即係穿越係一個非常之普遍嘅題材嚟。即係你話咁穿越呢件事係非常之奇怪，因為睇唔到個理由喺邊。唔緊要，我哋之後再深入討論啦。所以就引發咗就係其實而家真係電影嗰條紅線喺邊咧？即係拿唔拿捏到咧？即係電影製作人，我估佢哋其實都好辛苦嘅。即係然後我哋觀眾嘅角度睇，其實我哋都覺得好含糊啊！即係可能有啲我哋覺得同埋唔會上到嘅呢啲點過得啊？又唔係喎。又得喎，咁所以我哋就今日會嚟討論一下呢個捉不到的紅線嘅係啊嘅題目。你問翻而家真係仲做緊嗰啲編劇咧，佢好多人都會答你，其實冇人知啊，冇人知點先過到，點先過唔到。即係有啲嘢佢哋知道一定死，咁佢哋一定唔會掂噶啦。即係例如妖魔鬼怪，鬼係唔得嘅，因為鬼係怪力亂神。但係妖魔怪咧，都如果怪你可以用科學解釋到，就應該可以嘅。妖魔咧就係你有經有典咧，即係而家玩好多《西遊記》啊、哪吒啊嗰啲，全部都係妖魔嚟噶嘛，冇鬼噶嘛。咁就可以啦。蜘蛛精、白骨精冇問題。但係佢唔係話真係要防迷信咩？即係其實妖怪都係迷信嘅一部分嚟嘅。即係你講緊可能妖怪係某啲傳說嘅，即係可能話細個阿老人家就叫細路仔乖啊，如果唔係咧就乜乜乜會嚟咬你噶啦。咁嗰隻怪物咧就點點點嘅，佢哋專食嗰啲唔聽話嘅細路仔。其實同一件事你呢個係香港仔，唔係，即係香港仔嗰隻叫咩？嗰隻雪人，拐子佬啊，係咪？我唔記得咗啦。佢好似隻猩猩咁噶嘛，即係會嚟捉啲女仔噶嘛。香港係嘅。啊，唔緊要，唔即係記得，唔緊要。其實我覺得其實對一部分都係即係都係一信仰嚟噶，即係只不過佢唔係話真係有個神係拜啫。所以就係話佢唔係防迷信咯，唔係防咩咯？佢係防即係佢係唔知點解覺得一個死後嘅世界呢件事係唔得嘅，即係人死咗就要乜都冇噶啦。即係當然可能有啲歷史嘅嘢啦，即係可能馬克思講過，即係人之將死，其言也善。哇，完全唔關事。即係總之馬克思講過，人死咗就乜都冇噶啦，灰飛煙滅，化為烏有噶啦。咁如果你話有個死後嘅世界，有隻鬼，咁你呢啲你咪反馬克思主義咯，係咪先？即係可能係啲咁嘅嘢咧，我唔知啊，完全冇呢方面嘅知識經典啊。但係總唔知而家即係好多編劇嘅講法就係鬼你係一定唔掂得，死後嘅世界你一定唔掂得。唔係都有講係，但係反而妖魔係可以。嗱，即係我唔係講緊紅線嗰一樣嘢，我淨係講你話死後世界，即係都有講話 afterlife 啦，即係如果真係啲人講到 afterlife 係哇咁正啊，即係可能有個天堂啊，咁然後我哋真係解放啦，即係地球係個監獄嚟㗎，呢個係我哋可能要經歷啲咩啦，或者犯咗咩錯啦，我哋靈魂被囚禁咗喺呢個地方啦，呢個維度啦。咁我哋當呢個肉身咧一崩潰嘅崩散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個靈魂都會解放噶啦。我哋啲21 gram 咧都會翻我哋原有嘅維度嗰度咧，繼續去升華我哋自己嘅內在咁樣等等等等。即係講到咧就係其實
我哋而家呢一刻係受緊地獄之火嘅，呢個先係真真正正嘅地獄嚟嘅。咁然後咧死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解放啦。咁我會揣測點解話呢件事唔得咧？係即係其實同轉生翻一樣嘅。點解會有轉生翻嘅出現？就係大家都對現狀不滿啊嘛，都係覺得而家嘅生活太壓抑嘅，呢個世界好不可理喻。我想去一個我中意啲嘅世界，即係嗱前少少啊，稍前少少嘅轉身翻都，我覺得都好少少嘅。即係佢哋去咗可能我哋講咗好耐嘅魔法世界啊，或者嗰啲中古嘅魔法世界，即係可能魔界嗰種啊嘛，點都會去一個未被設定嘅世界嘅，即係純粹可能我哋對某啲嘢嘅認知，即係原本我哋有嘅科學變晒做魔法咁樣啫。咁但係近來咧，我覺得開始離譜嘅轉生翻係啲咩咧？佢轉生翻入咗隻 game 嗰度啊，即係話呢個係我玩過嗰隻 gal game 嚟嘅，或者我玩開嗰隻乙女 game 嚟嘅，哇！我變咗做會係 bad end 嘅嗰個惡役少女，或者係少男，即係呢個王子到最後會無名之下咁死去嘅。唔得，我要逆轉呢個故事。你講嗰套幾好睇嘅，我知，所以點解我睇？我轉生成為了惡女主角。係我知，我點解我會提？因為裝咗喺我個腦嗰度嘛。咁然後咧，所以就我唔想大家都唔想話太 embrace 嗰個 afterlife 嗰件事，就係死後冇好嘢嘅，死咗就一係兩件事啦，一係死咗好慘，你好大鑊，冇天堂嘅，只有大鑊等緊你嘅啫。一係就係死咗乜都冇噶啦，你冇嘢剩，冇能量留翻喺度嘅。你嘅嗰啲咩鬼嗰啲，完全係幻覺嚟嘅，磁場嚟嘅啫。咁就啲人就會要被逼繼續 keep 住留喺呢個社會嗰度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人就係佢最大量嘅資產啊嘛，人礦啊嘛，就係咁嚟噶嘛。所以就係話你唔可以去諗死後世界，就係你只能夠我困住你個思想喺呢個現狀裏面，即係1984，即係你連死後世界呢件事呢個字詞個都冇啊，或者呢個意思你想象唔到啊，你淨係諗點樣生活啦，點樣貢獻個社會啦，點樣貢獻佢最至高無上嘅王啦，即係會唔會其實係呢一個原因，所以要咁迷信呢？定係即係其實我又唔算話十分明。我覺得係你過分解讀啦，即係我覺得有陣時有啲位係有藍色窗簾係啊，即咁個故仔其實可能可以好簡單嘅，就係某一日邊個都好啦，即係總之啲高層佢喺度食緊飯嘅時候，有個人講個鬼故俾佢聽，佢聽完佢覺得好驚，震波老賴係啦賴尿咁樣係啦，然之後跟住佢已經殺晒嗰幾個偷偷地笑佢嘅人噶啦，係咪？但係佢都諗到唔得咁樣，下一次我又驚咁點算啊？好，我走去同人講，喂，以後呢個地方我唔要見到有任何封建迷信嘅嘢。咁你下邊嗰班人咪自己估咯，咩得咩唔得？即係有個例子就係台灣有套電影2024年叫做《鬼才之道》，黃靖陳柏霖佢哋拍嘅嗰套嘢，成套戲就係個背景就係佢陰間係一間大公司嚟嘅，佢係要靠客人嚟到去做個業績嘅，怪獸公司要咁樣嚟到揾替身嘅，係啦。咁你咁樣做嘅時候，佢哋全部都係鬼嚟㗎。然後呢套嘢居然係喺大陸上到㗎，佢只不過係將鬼才之道嗰個鬼字變咗做吊詭嗰個鬼，係鬼計嗰個鬼。咁其實大家都以為，咦係佢本來應該禁鬼嘅，咁佢點改到咩先上到？其實佢只不過係頭尾加咗大概1分鐘，就係有個製片打俾個開頭，就有個製片打俾個編劇，就討論，喂，我哋寫緊個古仔啊，咁樣好唔好啊？然之後成套戲就完全一樣噶啦，直至到去到最後，咁就翻嚟就話俾你聽，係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做咗一套咁嘅戲啦。即係呢件事係好黐線，你諗翻係你兜底嘅夢結局嚟，完全其實你做乜都得噶。我前面做乜都得。係啊。哎呀，我最後死咗。原來我發夢啊！如果咁樣係得嘅話，即係話，喂，呢個世界其實你之前你所有你禁嘅嘢都應該係得噶。即係我只需要喺前面加1分鐘，後面加1分鐘就完噶咯。只不過係阿愛麗絲佢已經入睡啦開頭，然後最尾就愛麗絲已經醒嚟啦。佢一切嘢都係佢夢嘅啫，唔真實嘅。梵天瞓覺啦，梵天又醒咗啦。
喂，我啱啱嚟啫喎，即係唔係，因為有梵天係唔理你嘅。咁試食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想睇多啲嘅話，歡迎你加入我哋嘅會員。我哋會員會分開2個級別，分別係25蚊一個月嘅禮貌小寶寶，同埋100蚊一個月嘅死極都死唔去嘅行運健康小寶寶。咁佢哋分別有咩會員福利呢？咁20蚊會員呢，每月呢至少呢就會有4條會員專屬影片嘅，至少1條嘅對談片啦。每月月頭呢會有我哋嘅排片啦，同埋我哋2個人每個人嘅獨立影片嘅。咁100蚊會有啲咩？100蚊嘅會員當然係會尊貴啲啦，我哋會多謝你多好多。咁會員當然呢就有會員專屬嘅頭像啦。咁大家快啲嚟 join 我哋啦！ Yeah, come on, baby.